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傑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嚟睇呢個咧，屯門南浪海灣嘅一個840幾尺嘅巨廳三房改兩房嘅單位，一齊睇下呢個靚裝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由飯廳開始睇先。嗱，飯廳位置咁其實已經做咗一個咧吧台形式。其實點解咧？就將個 open kitchen 做咗出嚟嘅，拆咗呢埲原裝嘅牆。咁同埋另外本身呢個 area 後邊嗱呢度位置係有一個工人姐姐房嘅，收細咗少少啦，將個門係啦。咁啊將本身埲牆拆咗，咁啊令到而家我哋客廳位置超巨型，空間好大，可以做張6座大飯台喺度。咁你見到業主都做咗一 set 嘅大櫃。咁啊，電視機特色嘅牆位啦，景觀係一個開揚少少嘅遠景。好啦，咁啊睇另一邊睇下個廳先，話超級大型。其實我幾中意，因為佢呢度可以做一張大嘅4座 sofa 嘅。咁啊，去翻廚房睇睇先。嗱，廚房靚裝嘅，係嘛？呢度雪櫃位置啦，蒸焗爐啦，咁啊電磁爐頭一應俱全嘅。裝修市正，其實如果呢啲咧，基本攞翻嚟就可以即刻用得啦，就唔使話再花啲裝修費用啦。咁呢個單位頭先提及過嘅係一個3房改2房嘅。咁除咗咩改動咧？洗手間位置啊，好靚仔嘅，將2個洗手間咧就業主咧就做大咗，就將佢做咗個大嘅浴缸、浸浴缸。好啦，嚟到呢個細房，中間本身呢度係有埲牆嘅。打通咗，將2個門變咗1個門啦，將呢一個細房就變咗一個大房，變咗一個書房形式。係啦，咁啊上面有個碌架床啦，可能小朋友2個嘅，咁就會方便啲。咁原本咧呢個單位係有一個套房嘅，咁啊而家已經變咗呢個衣帽間啦嘅空間啦，就冇咗個套廁。咁啊主人房度個位置。咁啊單人床 size 喎，咁可能係少人住啲單位之前，咁啊可能都係業主都係想享受啲空間。另外咧，廳呢個位置咧就做咗少少特色位啦。其實我都幾中意呢個單位嘅客廳位置部分嘅，業主都花咗應該好多心思去做㗎啦。唔知大家對呢個單位有冇興趣咧？喺屯門裏面800零尺呢啲單位咧，其實買少見少㗎啦。如果有興趣想睇，歡迎聯絡我帶你過嚟睇下。